點解開發商寧願自己墊錢都要做低首期或者係首付分期呢？一種係安全嘅，一種係高危險嘅。咁當中有兩個啦係非常之致命嘅，90%嘅人都會忽略咗呢個雷點啦。歡迎收睇羅賓治頻道，我係 Kelly 華，我係軒仔，今日就嚟同大家講講依家發展商低首期嘅政策究竟係福利定係套路，對於我哋消費者又有啲咩幫助呢？咁好多人啦，第一感覺啦就係首期越低越抵買，係咪等於樓價降咗呢？首先糾正所有人最大嘅誤區，低首期係唔等於樓價平咗嘅。低首期咧，只不過係發展商緩解咗你當下嘅首期壓力，延後咗啫。其實咧，個房屋嘅總價係冇變過噶。咁點解開發商寧願自己墊錢都要做低首期或者係首付分期呢？咁當中咧有三大原因嘅。第一個啦就係發展商匯款嘅壓力大，咁現樓同埋庫存樓盤多，咁必須係降低呢個上車嘅門檻先可以走到量嘅。咁第二個啦就係而家剛需最大嘅問題唔係供唔起樓，而係短期攞唔出咁多首期。咁低首期啦啱好可以解決咗呢個問題啦。咁最後啦就係相比發展商直接降價，低首期咧係唔會拉低成個樓盤嘅備案價，亦都唔會擾亂小區嘅二手價位，對發展商係更加有利噶。咁聽你咁話咧，本質上發展商就係為咗賣樓而唔係讓利喎。冇錯啦，咁企喺消費者嘅角度嚟睇啦，就好似降咗價咁。其實低首期只不過係改變咗你付款嘅方式，房屋總價係冇降到嘅。因為到依家咧，好多人都分唔清市面上嘅低首期係咪全部都係一樣嘅？唔一樣噶，低首期都分為兩種，一種係安全嘅，一種係高危險嘅。咁第一種咧就係合規正常嘅低首期啦，銀行係允許最低首期比例，比如2成首期啦，部分嘅樓盤政策放寬，直接可以銀行貸款，咁冇私底下啦、補款啦，或者係冇利息嘅，咁呢種啦先至係正規而且係風險最低噶啦。咁第二種咧就係發展商墊付首期或者係首期分期，咁我哋首付嘅話唔需要一次性俾晒，分1到3年還清，冇息或者係低息啦。咁呢種就上車極度輕鬆，但係後期你嘅月供係更加高噶。咁聽你咁講咧，低首期買樓其實就等於係使多咗錢喎。冇錯冇錯，因為首期越低咧，貸款就越多，貸款越多，總利息就梗係越高啦。30年嘅房貸落嚟，幾萬蚊首付嘅差距，但係總利息可能相差有10幾萬喎。係啦，咁係唔係叫大家都唔好用低首期去買樓呢？我覺得啦，就要睇時機同埋個人嘅需求啦。咁如果啦，你當下嘅資金係好緊張，又唔想錯過樓市嘅低位嘅剛需人群啦，我覺得係可以做低首期嘅。但係諗住要執樓，收入又唔穩定啦，就唔好入手啦。係啊，因為除咗成本更高之外，仲有啲普通人睇唔到嘅隱患喺度嘅。冇錯冇錯，咁當中有兩個啦係非常之致命嘅，90%嘅人都會忽略咗呢個雷點啦。第一個就係低首期嘅樓盤啦，大多數都係叫做虛庫存嘅樓盤，咁位置偏僻啦，配套唔成熟，流通性弱，未來轉手係非常之難嘅。咁第二種咧就係資金越係緊張嘅樓盤，越中意去推呢啲低首期，咁後期爛尾減配、延遲交樓嘅風險就會增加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唔係所有嘅低首期樓盤都可以入手嘅。低首期等於係篩選咗風險盤嘅重要信號，越係瘋狂去降門檻嘅樓盤咧，就越講明個樓盤嘅難走量個程度啦。係啦，咁低首期啦，係咪講緊係容易上車呢？其實唔係一個執樓嘅機會嚟嘅，可唔可以入手要睇返自己啊。低首期就冇絕對嘅好同壞，關鍵睇你揀盤正唔正規，自己嘅資金穩唔穩定。唔好因為低首期嘅誘惑去盲目上車。咁大家要記低啊，剛需上車咧係要揀啱合規嘅低首付。咁我哋揀樓啦，係唔好諗住靠低首期去執平嘢，量力而行，睇清楚樓盤嘅底細先至買樓，先至係最穩陣嘅做法。如果大家仲有對低首期相關嘅疑問，可以聯繫我哋會幫你去詳細解問。咁今期嘅節目啦就到呢度啦，咁歡迎大家關注我哋嘅 channel， 咁我哋都會同大家拆解更加多樓市嘅乾貨，避開買樓嘅陷阱，幫你揀對樓同埋買對樓嘅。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